小朋友，我係卡娜姨姨啊！大家睇我去日本玩，係咪睇得好開心呢？呢一集卡娜姨姨咧有一樣喺日本搭飛機嚟香港嘅嘢玩，而呢樣嘢係唔單止可以玩，仲可以食嘅。噔噔噔噔！睇咗我好耐嘅小朋友都應該識得讀呢4個字㗎啦，係點讀啊？冇錯，知肉果子就係知道嗰個知，子女嗰個字。大家都知道點讀啦，係咪啊？而呢一次我同大家玩呢個係整雪糕，雪糕喎，雪糕嘅日文點講？就係 ice，好似 ice 咁，係啦 ，ice cream 咁樣就係雪糕啦。不過呢種雪糕係唔會溶嘅，一齊試下先。好，咁開始玩呢個知肉果子之前，記得要洗乾淨雙手，洗乾淨雙手啊！係好靚喎。我哋就準備呢個嘅鉸剪嘅，咁就呢一度有條虛線。沿住呢個虛線咧剪啦，先攞咗咧裏邊個膠盒同啲材料出嚟，可以再慢慢剪靚靚呢一張嘅包裝紙。練習翻大家咧用鉸剪剪嘢嘅手仔能力啊！好啦，剪咗出嚟啦，一個餐盤啦，同埋咧呢個係一個雪糕屋嚟嘅。咁呢個咧唔好掉咗佢喎。仲有用㗎，好啦，咁咧今次個膠盒咧，我哋又係要用呢個鉸剪咧去剪開佢。咁咧首先咧係剪呢一個部分嘅，係長長地嘅部分嚟嘅。好，然後咧呢度有2個雪糕杯咁㗎，將佢咧剪咗出嚟。咁呢個咧雪糕杯咧，我哋就再將佢咧圓形剪成圓形咁樣，有條邊邊俾你咧跟住咁樣剪嘅，所以係好練手指仔嘅。耶！咁就有2個咧。咁至於呢一個長方形，小心咁樣搣佢出嚟，唔好大力得滯啊！大力得滯佢會爛㗎。就係咁樣啦。一個咧係好似一個水杯、小量杯。呢個大嘅膠盤咧係有3個有星星嘅盤個噃。我哋首先咧攞小量杯加水。呢個動作可能要媽咪幫手，要滿嘅嚇，一定要係斟滿佢嘅，然後就倒落第一格星星嗰度。呢一包橙地色嘅材料咧係 vanilla ice， 即係雲呢拿雪糕粉陣，咁就加落去呢一格。小心啊，唔好倒瀉啊！倒晒啦，嘿！然之後咧，佢個盒入邊有隻匙羹仔嘅，咁就攪勻佢，好香啊！而呢啲香味全部都係嚟自天然嘅蔬果同食材，可以放心咁去食嘅。攪勻唔好有啲味溶喎，然後就再加另個杯仔嘅水。今次咧就係攞呢個粉紅色，即係士多啤梨味嘅雪糕粉，好夢幻啊！第3咧就係呢一包藍色嘅梳打味雪糕粉，就有粉藍色嘅雪糕啊！攪完3隻雪糕咧，就攞呢個有個士多啤梨，呢個有士多啤梨嘅雪糕杯出嚟，加1羹嘅水，就攞呢一包紅色嘅士多啤梨啫喱粉。嗱，如果你啲手指叻咧，可以咁樣搣都得嘅。想練習用鉸剪咧，就用鉸剪剪啊，加落去呢個杯度咧，攪勻佢，要有耐性咁樣咧去攪勻嗰個。
哈哈哈哈哈！我上次整雪糕 ，Patsy 你又係為食豬豬咁走上嚟，媽咪未整完嘅。哎呀，你又走上嚟，我想食雪糕，我整完先，乖乖好冇？咁咧呢個士多啤梨啫喱咧，又係慢慢個筆落去呢個帽上邊，少少得噶啦。哎呀，呢個已經多咗啲，要筆走少少。哎呀，係啦，筆過隔離，嗱少少咁樣盡盡地都 OK。咁就整咗4粒咧，然後咧再攞呢一個有隻香蕉嘅雪糕杯杯，噔噔，又係倒一個小杯杯嘅水落去，係呢一包。青綠色嘅 banana 香蕉粉，我哋而家整一條香蕉出嚟，真係好香啊！喺電視旁邊嘅你聞唔聞到啊？整好之後就攞出嚟，我發覺擺喺手中間，咁樣再用少少力搓，咁咧就會再搓得佢咧煙韌啲。就攞翻呢個包裝紙，見唔見到咧？呢度有一條長條形嘅部分啊，我哋可以喺度咁樣將佢搓，我就變咗呢條長條形咯。有啲似條香蕉係咪？再攞翻呢個匙羹仔咁樣切咗啲香蕉片出嚟，陣間會用噶啦。呢一格咧有一個菱形嘅圖案喎，倒一個小量杯嘅水，就攞呢一包啡色嘅朱古力粉，我哋而家整朱古力醬咧。我咧就會用個小牙籤將凝結咗嘅士多啤梨咧擺喺呢個紫色心形嘅碟上邊，多咗嗰啲咧就會都可以。得到最後咧呢一個半球體好似隻羹仔咁樣嘅用具出場啦，我哋就滗咗呢啲雪糕，就將佢滗落去呢個咧半球體嗰個好似羹嗰度，又可以攞個匙羹嘅背脊咁樣咧撳下佢，填滿佢，用隻手指仔咁樣咧撳平佢，一反轉，咦，可以咧攞手指咁樣撳得唔得？我自己就覺得咧攞支牙籤幫一幫你會更加好。撩，跟住佢就出嚟咯。咁就整咗一球咧士多啤梨雪糕啦。再整埋另外2隻味道先，仲可以咧將啲雪糕咧撈埋噃，嗰啲果凍咧切細粒，加少少落去，加呢個黃色雲呢拿雪糕。呢一個係有少少咧士多啤梨啫喱嘅雪糕嚟嘅。再將黃色撈藍色先。準備好啲雪糕之後咧，呢個雪糕杯咧有啲裝飾嘅喎，又係攞把鉸剪剪咗呢一條裝飾出嚟。好啦，咁呢一個剪咗嘅裝飾咧，我哋仲要攞啲膠紙黐咗喺其中一邊嗰度，將個雪糕杯咁樣包住佢，黐埋佢，咁就整咗兩個嘅雪糕杯啦。好啦，就滗幾個雪糕球同埋砌啲水果上去啊！好豐富嘅士多啤梨雜果雪糕喎，仲可以咧淋少少朱古力醬上去喎。仲有最後一包嘅材料咧，紫藍色嘅袋嘅，係咁樣一粒粒嘅糖粒嚟嘅，叮啲落呢個朱古力上邊，再整多杯先，好開心啊！好多球，好多個雪糕球啊！梳打味雪糕杯，唔夠加多粒，好呀！叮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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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小朋友，呢一架係咩車啊？
而家咧就係雪糕車。咁呢架雪糕車咧，唔止雪糕喎，仲有其他咧，唔知你哋有冇整過呢個漢堡包啦、冬甩啦，又或者軟雪糕，仲有蛋糕甜品喎。呢個係一架美食車嗱，咁呢架美食車咧係點整嘅咧？係咁樣嘅，將佢先咁樣變翻一個盒嘅形狀，本身都有啲折痕嘅啦。咁呢個虛線咧要輕手啲咁樣慢慢搣開佢，咁就開咗個頂咯喎。接，咁入邊都有一張嘅，咁佢應該係佔住嗰個台。咁呢個咧就咁樣屈，將佢變成咗一張台，就接好呢一架美食車嘅咧。你而家做咗呢個美食車嘅主人咧，有人嚟買雪糕喎，咁我哋就可以咧。係啦，做呢一個嘅老闆啊，譬如你就可以問下你嘅朋友仔或者爹哋媽咪呀，你想食咩味嘅雪糕啊？就即刻整呢個嘅雪糕杯俾你嘅客人咯。要砌少少生果，咁啊可以問埋客人，仲要唔要朱古力醬啊？要埋嘅，好啊，朱古力醬俾你。呢一個雪糕杯完成啦，多謝晒你，至於呢一包豬肉果子咧，好得意喎，好似整咗一條好長嘅彩虹出嚟咁。點樣整嘅咧？有一個兜，有個小口噶。咁首先咧，剪咗呢3格出嚟。呢3個兜咧，咁佢呢度都有條線嘅，但係要將啲水咧就倒落去到呢條線嗰個位嗰度。咁然後咧就有3包嘅粉，呢包咧就粉紅色嘅，呢包就黃色呢個又攪勻晒佢。藍色嘅粉，呢個係要用到呢個微波爐嘅，咁就將呢3杯材料咧擺入去個微波爐度，叮10秒。10秒之後咧，咁就再1、2、3、4、5、6、7、8、9、10，就每一個顏色咧攪10下，攪完10下之後，又再用微波爐叮10秒，喺個微波爐度攞翻出嚟，然後咧按自己中意咧倒落呢一個模裏邊呢，將佢哋整好之後咧，就要擺入去雪櫃裏邊雪10分鐘。已經雪好咧，拉咗呢條彩虹出嚟，但係小心啊！就咁冇咁靚喎。咁小朋友咧，你哋可以咧去將佢砌成一啲公仔。我咧變咩咧？你估下？媽咪，你可以食咗卡樂依依落肚啊！好啦，小朋友，呢一集我玩呢個豬肉果子 DIY 糖果嘅夢幻雪糕屋同埋彩虹拉拉 QQ 糖嘅影片就到呢度啦，仲新出咗呢一個，都係呢一個嘅百變小棉花，不過係變幻銀河味喎。哇，仲有一個搖搖3重響脆球都係新出喎，你玩過未啊？如果你玩過，就記得話翻俾我聽啊！咁咧喺以下呢啲嘅銷售點咧都可以買到豬肉果子 DIY 糖果㗎。咁中意我嘅影片咧，就記得訂閱我卡樂依依啦。我個名點串啊？KALA 依依。我哋喺另一個影片見啦，拜拜。